幾日之後啦，再嚟呢度睇過啦。我係余真嘅 fans 啊，同埋余真佢除咗以前唱歌啦，而家都有時都提攜下啲後輩嘅。入去睇完 JFFT 就走，哦，都唔知有冇，佢應該都有嘉賓嘅，應該會幾有錢啊？好似唔係貴，好似話破天荒，唔係破天荒啦，係咁，唔知係咪用咁，唔記得係咪咁講，即係佢想用個價錢，大家普遍都係可以負擔到嘅價錢去賣飛嘅，呢一樣嘢幾好嘅。我呢度唔知點解頭先咧揾極喺嗰個指示牌咧揾唔到 D4嘅，好神奇嘅，神奇頂級超卓。其實咧早晨啊康多，其實咧要做實名啦，打擊下啲黃牛。係啊，實名。即係喺香港生活啊、娛樂啊，都唔知係一種罪嚟嘅。你有啲演唱會飛賣咁平，即係好似又益咗啲黃牛。但係因為你啲演唱會飛咁好，買到1000蚊張，攞你1000蚊張。如果你正常可能800蚊啦，你啲戲飛賣1000蚊，你都其實有好多觀眾都會爭住去買。咁如果嗰啲人即係嗰啲主辦機構，如果真係800蚊買張飛出嚟，好似最後尾好似都係即係嗰堆即係咪 IT 社博又好，咩嘢都好啦，佢哋有啲搶飛嘅一啲嘅方法啦，好似即係益咗堆人啊，所以好多時都唔知點好啊！香港有睇演唱會，佢肯將啲戲飛平買咧，即係唔好話平買啦，親民啲啦，用啲親民啲價錢去放手咧，希望啦，即係唔會益到啲黃牛啦。咁啊，人人都可以用到自己負擔嘅錢，覺得值得嘅價位咁樣去支持翻佢哋一啲想支持嘅人啦。今日恆指有跌啊 ！I don't see any mailbox here. Yeah, the mailbox is near Hongham Pier 紅磡碼頭啊 ，Hongham Ferry Pier。其實我唔知點行嘅，唔知點行過去，又呢度唔行得嘅噃，係咪要上完再落嘅咧？我諗緊，咁即係咪 one way 咧？其實可以整條路咧，呢度穿過去咪幾好咯，其實。係要翻上天橋啊！即係要翻上天橋再落翻喺呢度，嗱條路都未整好啊，唔緊要啦。咁上翻條天橋啦，前面有位上翻去嘅。咁呢條海濱都唔係咁好喎，因為上完天橋又落翻去嘅啦喎，又係要落翻天橋又要屈翻轉後邊啊！係有寫紅磡海濱嘅新海濱喎，跟住啲指示牌行冇使啦，應該。我哋都俾佢 fit 過一次，下邊過唔到咁樣，佢唔可以連接埋呢度咩？係要衰嘢喺前面㗎咋嘛？係啦，去唔到新海濱係你好啊 Jason。
係啦，即係要兜條路啦，定唔知而家係咪封住咗啦？唔緊要啦，行過先啦。要喺黃埔再過翻去後邊，係啦，即係過嚟天橋過去黃埔，黃埔又要再兜翻轉頭。咁佢整多條橋喺度拉過去唔得嘅，唔係難事啊！有個東區海濱長廊咁樣，開咗蘇仙道，問佢150蚊賣唔賣？唔賣就過主。我都唔係一定要睇，你游水過去都唔得啊，兜好遠啊，係啊！大排兜，不過呢度可以上面可以上翻天橋嘅，好近就。唔緊要啦，時間多的是啊，都好似尖東去黃埔嘅一條路。咁而家其實都係尖東嘅，算地尖東啦。呢段路其實都幾好嘅，即係呢一楷去到 K 妙思雅嗰度啊。呢度去到妙思雅呢條路咧冇乜遊客嘅，咁呢段路都算一片淨土啦，少啲人啦，唔係我冇話冇嘅，少啲啦。啲人聚集喺碼頭，即係尖沙咀碼頭、天星碼頭嗰度嘅。真係好少見咧，啲台咧直播游水啊！你要試下。有啲高級啲都好似有嘅，去到 Ivy So Speed 嗰度咧，佢好似真係玩游水，佢真係識去游水嘅。但係佢有好多 crew 啦，佢當然。但係我一隻手揸穩定器，我唔揸穩定器啦。我夾喺邊度啊？如果游水，我嗰部機啊，我用啲360又好，DJI 又好，咁我夾落邊度啊？我嗰部拍攝嘅工具夾落條褲度啊，夾落條泳褲度咁樣啊，我都唔知有咩位夾啊。有啲 crew 嘅話就可能 OK 啲啦。由泳池 trim 咯，咁嗰啲擺落池邊嘅嗰個運動器，即係嗰部機啊，擺落喺池邊嘅。但係要海中心游水咧，最大問題係你要即係夾，啲運動器夾就夾邊度咧？咁你部手機又要放 WiFi，嗰部機咧又要防水啦。嗰啲好似見過係咯。有啲大台啦，即係會有請員工去協助拍攝嗰啲咧，就真係做到嘅，好似夾我最長嘅頭髮咯，頭髮長嘅冇啊，所以都難搞啊。個海濱其實都唔見有人喎，都有一個散步。呢度有間酒店咧，可以行下睇下嘅。有冇機會喺個酒店落到下邊咧？即係唔使兜入去黃埔咧？試下先。但係一眼見就好似冇乜嘢好行，除咗得個曬字。行下先啦，行下先。時間而家都係11點8分，唔算好晏啫。去到紅磡碼頭就收一收台，一陣間啦。俾部機唞下，俾我附近黃埔已經好多嘢食嘅，間嘢食下嘢又好，洗下手洗下面。
好似有啲伏喎呢個紅磡海濱。佢除咗紅磡呢兩個字之外，仲有咩睇嘅？可能睇到360度嘅維港景色啦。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啦？去睇下即係有咩睇咧？依家暫時咁樣目測落去，好似有兩隻大咩啊？兩隻大貓啊！個海濱唔係有啲伏，係超撚伏，好舒服係嘛？好 L 伏，有兩隻大貓啊！執咗未啊？搬咗未啊？係咪喺橋底啊？飛上去日曬雨淋啊！睇下咪，睇下係咪？我希望去咗酒店度落到去，再翻過嚟啦。希望。咁啊，夜晚可能會好啲啦。可能而家暫時見啲人都係放下狗、散下步啦，同埋有啲工作，有啲掃地姐啦。咁呢條路其實本身已經好靚嘅啦。其實呢條路本身咁靚，係咪真係有需要行到落去下邊咧？係咪？係咁睇啊，真係。好似有啲風風地路嘅感覺嘅。有冇半攞大隻？有啊，頭先咪有咯，前面咪有咯，跑緊啦，跑緊。其實今日嘅天氣幾好。哦，冇風到。除咗呢兩隻字之外，特別顯眼啲之外咧，咁裏邊擺咗幾個陀螺凳啦，同埋嗰度擺咗幾隻獨角獸啦。陣間行落去望下啦。同埋佢有啲位置仲喺度整緊啲嘢嘅呢個地方。啲半攞大隻佬咧，我諗都其實要跑都唔係跑呢度啩，即係唔係跑下邊啩。咁呢個海韻軒啊，海咩軒啊？李嘉誠嗰啲酒店啊 ，Oh no more cat。我淨係神探大戰就喺呢個下邊橋底啊，嗰條河啊，我唔係香港仔咩？唔係神探大戰啦，唔係神探，唔好意思。我諗起啲劉青雲嗰套神探大戰，唔係，搞錯咗。劉青雲嗰套係香港仔嗰邊。同埋可能同埋深井啊，我唔鬼記得啦。No more cat 朱古力啊，麥覺道啊，玩全日啊，薯餅都係神探大戰都係劉青雲，即係黃色，着住黃色雨褸嗰個係啱啊嘛，好似冇搞錯咁樣，真係咩喺度咩？我認為嗰個係香港仔嗰條河嚟嘅添，勁難食咯，但係冇咗杜琪峰。咦？又好似唔通嘅感覺喎，好似真係唔通嘅感覺嚟嘅喎。就算落返去海運軒下邊咧，好似要兜呢條路喎，唔多通嘅感覺。係唔通嘅，定係薯餅全日啦，10蚊個啊，我都 OK 嘅，OK 嘅。薯餅10蚊個，咁
佢哋得一條路入㗎咋，一條路出㗎咋。去來呢個紅磡海濱長廊蘇科特，我覺得啲設計係爭啲啦咁樣。佢好啲嘅話，其實一條路走入去，一條路出咧，即係可以通到另一邊嘅話，先係好嘢嘛。一行一條老遠嘅路行入去，之後行翻出嚟咁樣，沿路折返喎。照睇就係冇錯啊，真係沿途折返嘅。喺嗰邊入去，仲有單程係啦。有一場啊，有一場外景係寫好多案件名之後，好似喺呢度上網查下先。Turn right down the ramp and then yes, you need to walk back 係啦，搞錯，好似同埋條路都唔短下咯，條路唔短咯。嗰兩隻貓，嗰兩隻大貓都唔喺度啦都。我係咪明知服都要去咧？11點幾照行啦，反正嚟到。I went a few months ago to see cat 嘛，even cat no home ham。同埋好似而家話冇咗隻貓啊，好似話。雖然隻貓就一般般。咁大家知道服啦，咁樣唔緊要啦，俾大家睇下其實有幾服啦，服唔服啊？大家自行決定啊！落嚟呢度啦，海濱轉左就係碼頭，轉右就係頭先我寫住南至紅磡嗰個地方啦。香港咧應該淨係得返呢度個碼頭係伸出去到水平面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唔肯定喎。紅磡碼頭去灣仔同埋去鰂魚涌啊，我唔記得啦。紅磡新海濱啊，話就話自己嘅叻，呢啲字嘢自己讀啦，自己睇啊。跑步都唔想嚟呢度跑啊！啲地又係啲普通瀝青地嚟嘅啫。原來荃灣公園荃灣公眾碼頭，我記得阿 sa 啊嘛，嗰度阿 sa 拍㗎嘛。佢俾人打，俾人虐殺咧，好似俾人虐打啫，好似冇殺嘅，虐打啦。嗰個地方係深井啊。可能因應翻嗰個劇情啦、發展啦，所以搞翻起嗰啲叫做西約啊嗰邊啦，西約啊或者深井啊，嗰紮青山公路一帶嗰啲啦，可能係咁啦。大隻仔豬，皇帝最啱。荃灣。I think this area is for drone show, where they take off and land。荃灣嘅海濱長廊啊，不過神探大戰真係好難，抄地咯係嘛？根本上好似係咪抄嘅？套戲你講爛嘅地方睇下，唔知爛在邊啦。好多杜琪峰真係差好遠。爛係在於劇情爛啦，導演導得差啦，演員就其實都 OK 啦。我又睇劉青雲 OK 或者咁講，唔講其他演員啦。我講套戲嘅劉青雲啦，演得好嘅，真係好好嘅。其他演員就各自入係啦 ，OK 啦 ，OK 啦。至少劉青雲演得好啦，套嘢叫做
佢嘅賣點啊，呢度賣點就係行到最篤啊，之後有個360度嘅景喎，咁樣啦，就企最篤度自轉一周啦。自轉一周之後就翻去紅磡碼頭啦。咁啊去到紅磡碼頭就收一收台。同埋喺每逢禮拜五六都有啲無人機表演。最佳欣賞嘅地點就喺紅磡海濱花園。劉青雲都係一般發揮，陳太嗰時演技簡直無敵啊！唯一睇嘅地方啦，可唔可以咁講啦？即係佢演嘅叫做咩？演到癲得嚟一種極致，係癲到好認真嗰種感覺咧。癲到啲人覺得佢真係真癲嗰種感覺咧。堅起上嚟其實係堅啊，即係堅持個堅啊，其實係堅料嚟嘅，啲人都覺得佢癲。同埋呢個紅磡啊，都叫做影到少少啦，夠廣。紅磡佢之前啲人講就係講個紅字啊，咁啊要用簡寫啊，我踩幾腳先。咁啊我有時都係又係嗰句啦，唔批評啊，即係從最普通講啫。因為紅字咧簡體埋繁體咧都係咁上下咋嘛，即係3點變1畫啫，佢都唔知點解設計啊嗰個簡體字咧，即係翹絲邊個簡體啊，因為係咪真係必要咧？係咪？我寫料啲，佢想慳步驟，你寫得料啲咪算啦。我認為擺喺台可等啊。同埋有啲台凳就俾人食下嘢嘅，唔怕熱嘅話。話擺咗3隻獨角獸啦。咁啊，書法咧係有時將3點變1畫，又冇分簡體繁體。但係咧，佢都真係整咗個簡體字，真係個翹絲邊就變咗1畫啫嘛。問題在於，咁你唔需要整個簡體字出嚟啊。反正你都係繁體寫，用簡體寫法，即係潦咗啲啫，最多都係。咁啊，由左介紹到右啦。左邊係一個紅磡碼頭附近嗰個酒店啊，海咩灣、海咩海，即係海咩軒啦，唔記得啦。李嘉誠嗰啲嘢嚟嘅。咁啊，啟德啦，都見到啟德嗰個碼頭啦，嗰個貨運碼，嗰個渡輪碼頭啊，就九龍東就喺呢度啦。跟住就東區海濱長廊啦，一路賴到落去呢度啦，就嗰隻蛋啦，大家都見到。去到嗰隻蛋咧，其實都差唔多係銅鑼灣噶啦，都叫做。我面前喺銅鑼灣灣仔中環銅鑼灣灣仔有啲地方嚟啊，呢扎。會展就喺前邊。傻的嗎？唉，我所以有少少雨都唔得，一係就好大雨。其實咧，書法字體係咯，唔需要整個簡體出嚟啊，我覺得。所以就我係咁嘅意思啦。你何必有呢個簡體紅字咧？即係簡體翹絲邊咧，何必咧咁樣咯？所以咧，呢個係書法嘅一種寫法。
而家有啲大風嘅。咁呢個係咩啦？Musea啦，K11 Musea啦，隔離 IFC 啦。咁ICC 咧都見到嘅喺棟嘢裏邊最高嗰等。咁而家畫面中間就係一個 K11 Art 啫，即係普通 K11啦，啲人簡稱 K11嘅。Musea 咧就 Musea 嘅。咁我估呢個地方好少遊客嘅。我相信呢個地方應該真係好少遊客嘅。咁想避開啲遊客咧，夜晚咧嚟呢度都還可以啦，我認為。同埋我見出邊咧都唔係咁方便泊車嘅，所以啲旅遊巴咧都泊唔到上嚟啦咁樣。咁係都要講個優點咧，自動飛行器出動，睇無人機喺度，同埋可以自動飛行器，即係熄一熄個台就跳咗去，即係1個鐘之後跳咗過去紅磡碼頭嗰啲瞬間轉移。一開台我已經就會話是由呢個紅磡海濱長廊，係咁講啦。呢度叫紅磡新海濱長廊啦。佢個名係咁講啦。佢嘅好處咧就係嗰句啦。我唔認為啲遊客會嚟呢度地方咯，咁樣想夜晚靜靜地咁樣睇下風景、影下相咁樣都或者可以啦。噴射裝置，喂！咦？原來係有聲嘅喎。呢度好靜，我唔講嘢。對面嘅景啦，去對面嘅景係其實